以改做衣服，好開心啊！今日係第一期，即係第一集，即係第一次嘅啫。我哋而家試下呢邊長袖，呢邊係冇袖，試下。我哋首先唔好拎住隻手出嚟先，我哋拎咗呢度先。我哋唔要咗佢個身體，就要佢塊面。咁樣啦，因為我冇所謂。OK，咁樣整好啦。OK，然之後再將隻手拎出嚟，再咁樣啊，唔通咁樣我試下先。哇，勒住我㗎喎！唔緊要，我就攝入去呢度。唉，一係咁樣，咁樣啦，咁樣係咪好人？我自己改造，但係我唔知呢個係咩造型嘅。我試下呢度咁樣啊，咁樣呢個巢晒皮變成老嘅 Kurumi，我要佢個頭啦，淨係要佢個頭。OK， 你睇下。但係個頭有啲糟，所以我哋梳一梳先。唔得哦，我去一去嘅廁所先。咁大家等下先。好啦，去完啦，我哋而家係噴啲水。嗱，咁我哋噴水點解咧？因為好難梳。我啲頭髮係勁糟嘅，即係唔係嗰個糟啊？係真係勁亂，你睇下，要加咗水之後加埋呢個好好梳嘅梳，你睇下，即刻咁樣，但係我件衫都就快跌落嚟，所以攝好啲先，咁就可以跳一首舞啦。我哋一陣間跳嗰個嗰個叫咩名咧？I want you cry， 即係嗰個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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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個，我而家就改俾你哋睇。如果覺得好嘅話，請 subscribe 同埋 like。如果覺得唔好嘅話，就唔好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。拜拜。